Hello，大家好，我係 Apple 姐啊。咁今期咧 Apple 帶大家翻咗嚟我哋中山市城區東區同埋火炬開發區交匯處嘅一個豪宅項目啊，就係我身後呢一個觀嶺啦。咁啊，我哋呢個項目最大嘅賣點咧，就係我哋可以直面咁望到我哋長江高爾夫球場呢一個景觀啦，仲有山景同埋湖景嘅無遮擋嘅一個自然生態景觀吓。咁啊，坐擁響我哋呢一個城區繁榮嘅地段上邊咧，可以擁有呢一片咁靚嘅景觀咧，亦都係難言可貴，非常之稀缺嘅。咁我哋呢個項目近期咧，亦都係賣得非常之好啦，亦都好多香港嘅 TVB 明星咧過嚟力度推介嘅。因為咩咧？因為佢現時咧，佢個活動咧係非常之大啦，而且佢係處於我哋富人區之上嘅。咁講緊單價低至10,888蚊咧就可以入手，而且全部都係帶埋裝修出售，品牌交付現樓個狀態噶啦。咁啊，現時做開發商仲有力度優惠力度啦，仲可以限時送大家一個產權車位，仲有6到8萬蚊嘅一個購房補貼，可以現金回贈俾到大家噶。咁我哋上期咧就為大家介紹咗我哋22座嘅樓棟啦，咁嗰邊嘅話咧已經係賣到所剩無幾噶啦。咁今期翻嚟咧，主要係想同大家介紹翻新加推嘅24座呢邊嘅棟數嘅吓，咁嗰邊嘅view 咧同埋景觀咧，亦都不輸俾22座嘅。咁等陣 Apple 咧，亦都會帶大家上去睇一睇我哋24座望落嚟嘅 view 咧，你哋又中唔中意吓 ？OK， 咁我哋呢個項目所處於嘅地段咧，就係位於火炬開發區呢一個富人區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對面咧就係雅居樂嘅海欣新城啦。咁我哋呢邊嘅交通咧亦都好方便嘅，因為我哋對出嚟咧就係南外環呢一條快線啦。咁啊，佢係貫穿晒成個城區嘅。咁啊，出發我哋各鎮各城區咧都係好方便嘅。咁啊，1.5公里嘅距離咧，又可以去到我哋深中通道城區嘅第一出口啦。咁啊，響項目如果你係駕車嘅話咧，上高速翻深圳嘅話咧，亦都係40分鐘左緊嘅一個時間就可以到達深圳嘅各個口岸噶啦，非常之方便吓。OK， 咁呢邊嘅生活配套咧，亦都好方便啦，因為我哋隔籬咧就係淘金街啦，咁嗰邊咧有好多唔同嘅美食啦，生活超市啦，各型嘅購物啦都係有齊晒嘅，係啦，咁啊包括1.5公里嘅範圍咧，我哋又可以去到長江呢一個菜丁市場啦，咁嗰邊有海鮮啊，有好多新鮮嘅蔬菜啊等等去購買噶啦，亦都係好方便嘅。咁講緊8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咧，可以去到我哋中山3大 shopping mall 吓，包括遠洋大信 shopping mall 同埋星河 Coco City 呢一個大型嘅商場啦，仲有我哋富域城 Top Park 吓。咁呢3個商場咧，我認為係現時喺我哋中山人氣最旺亦都係非常之有購物感嘅一個商場嚟嘅。係啦，咁呢3個商場咧，佢有共同嘅特點咧，就係我哋樓下咧都有直通巴士咧，係可以直達翻去我哋香港嘅。咁我哋嘅業主咧，響香港坐車翻嚟想去邊個商場行下，我哋響嗰度落車，然之後咧購下物食下嘢先翻嚟我哋屋企咧，都係好方便噶喎。所以呢邊嘅一個業態咧係非常之豐富，因為我哋係處於城區呢一個位置啦，係啦，咁成個城市面貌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包括佢又係對開有我哋五桂山啦、長江水庫啦吓，咁我哋呢一個地段嘅空氣啦、環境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所以呢邊咧亦都係聚集咗好多我哋中山呢邊嘅一啲有錢人啦、富豪啦、企業家啦住響呢一個片區嘅，所以呢一邊咧嘅人群質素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係啦，咁依家 Apple 所在個位置咧就係喺我哋項目正門口嘅呢一個位置啦，咁我哋項目唔大嘅，咁佔地咧係有3.7萬平方啦，建築面積咧有10萬平方嘅，佢係由我哋5座嘅高層住宅啦，同埋13座嘅別墅去組成嘅。依家全部已經係落成晒噶啦，所有嘅園林包括樓宇已經係建設咗出嚟嘅吓，咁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樓宇嘅一個顏色包括佢設計都係非常之新穎
比較現代嘅一個設計嚟嘅。係啦，嗱，包括我哋嘅園林啦，大家可以睇一睇下，全部已經係落成晒嘅啦，做咗好多一啲水族景觀啦，而且佢嘅綠化率咧亦都係做到非常之唔錯嘅。係啦，大家可以觀賞下啦，我哋啲樹木嘅種植啦，同埋形態咧都係唔錯嘅，因為 Apple 咧亦都係住緊呢個開發商開發嘅屋苑啦嚇，所以咧我覺得佢嘅物業咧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因為我已經住咗有成5年嘅時間㗎啦嚇，我住南區嗰邊亦都係由佢開發嘅，佢個物業真係做得好好啊！啲物業姐姐咧，你即時叫佢就即時到㗎，有啲咩唔乾淨啊、唔企理啊，你即時叫佢過嚟，佢就幫你搞乾淨㗎啦。呢一點咧，我係覺得非常之欣賞嘅，係啦。咁啊，依家我哋大家可以睇一睇啦。我哋呢個項目雖然唔大啦，但係佢亦都會有游泳池啊，有網球場啊、兒童遊樂園等等嘅呢一啲配套咧，俾到大家去享受嘅。係啦，咁想同大家講翻，依家我哋所在賣嘅咧就係24座呢一邊啦。咁24座咧係2梯4戶嘅一個佈局咧，有89平方嘅南向3房，98平方嘅南向3房，108平方嘅南北通3房同埋120平方嘅南北通4房啊，咁啊全部都係包含晒裝修交付俾到大家啦嚇。咁啊現時咧亦都有好多嘅優惠活動啦，有6到8萬蚊嘅購房補貼，仲有限時送產權車位嘅咁啊坐擁響我哋呢一個城區嘅地帶啦，咁啊可以擁有呢一片咁靚嘅景觀咧，我覺得亦都係非常之可以推介俾大家去睇一睇嘅。OK， 咁依家咧 Apple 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啲戶型間隔，你哋又中唔中意 ？Let's go！咁依家帶大家上咗嚟我哋24座20樓呢個位置啦。首先為大家開箱嘅咧就係我哋120平方1291尺可以做到4房嘅一個戶型啊！哇，大家睇下我哋呢一個正露台望出去嘅 view 咧係幾咁正啊！係可以直面咁望到我哋長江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啦，我哋嘅湖景啦、山景啦，同埋我哋下邊嘅別墅景啦，同埋我哋萬科嗰邊嘅園林景觀咧，全部都係可以望得到嘅，無遮擋嘅一個自然環境，非常之稀缺啊！而且佢係處於我哋城區嘅呢一個位置咧，咁我係覺得咧，佢係比22座嗰邊咧望過去嘅 view 咧會更加之靚嘅。OK， 咁咧我哋響正門口玄關嘅位置咧，為大家介紹翻下。咁我哋呢度咧就係我哋入戶大門嘅空間啦。咁我哋120平方咧，亦都係處於一個單邊嘅位置啦。咁門口嘅位置咧，亦都係比較空闊，可以擺翻嘢咁樣嘅。咁我哋門鋼化實木門同埋密碼鎖咧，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噶啦。咁嚟到呢個空間嘅話咧，就係我哋餐客一體嘅一個戶型設計啦。咁我哋嘅飯廳嘅話咧，4到6人餐台都係冇問題嘅，係啦。咁依家所帶大家睇緊嘅呢個戶型咧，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所見即所得噶啦。哇，我覺得佢120平方呢個積數咧，做個廚房咧係非常之大嘅，係啦。你睇下佢上邊啲櫥櫃咧，做到好多啦嚇，而且全部都係用晒歐派嘅呢一個一線品牌去交標啦。我哋嘅備餐台啦、星盤呢啲咧都做到相當之大氣啦、實用嘅。我哋嘅3件套咧係用咗我哋方太嘅呢一個牌子啦，全部都係用晒品牌交付嘅嚇。咁我哋啲收納功能啊，亦都係做到非常之唔錯嘅喎。係啦，咁呢邊咧亦都會預留咗一個位置咧，俾大家後期擺翻雪櫃嘅。係啦，咁我哋呢個戶型咧會有2個露台啦。咁呢邊咧係南向嘅生活露台，一半嘅面積贈送啦。咁空間亦都係好大噶啦，可以放翻大眼仔、晾翻衫。嗱，依家咧個風好涼嘅，係可以望到我哋海欣新城呢一邊嘅富人區呢邊嘅啲豪宅啦，係啦，亦都係可以望到少少嘅山景嘅。OK， 咁轉翻入嚟，我哋再嚟睇翻客廳嘅佈局。咁我哋客廳嘅話咧，開間咧去到3米8嘅一個大開間啦嚇，咁擺翻電視、茶几、梳化，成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寬敞噶啦。咁包括上邊嘅中央空調亦都係我哋嘅交付啦，全部啲天花咧幫我哋做好晒嘅。呢一個背景牆咧，就係非包交付標準啦，到時咧係白色嘅乳膠牆漆咧係交付俾到大家嘅嚇。咁我哋對出嚟咧就係正露台啦。咁我哋啲
成間屋所有嘅玻璃咧，我哋都係用咗日本 YKK 嘅呢一個雙層嘅隔音玻璃門交付俾到大家，所以咧係非常之厚實啦，亦都唔會話有軍衛門會有噪音噶啦。OK， 咁啊入翻嚟靜區睇睇嚇。咁我哋觀嶺呢邊咧，每一個戶型呢度咧，佢都會有一個凹位咧，係俾大家做翻啲收納櫃啊，或者你中意擺翻啲擺件啊，都係 OK 嘅，都係好大嘅一個空間啦嚇，俾大家後期自己 design 翻。係啦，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啦。咁客廁咧，亦都係做到相當之實用嘅，成個進深開間都係 OK 嘅嚇。咁然之後嘅話咧，成面嘅鏡櫃咧都幫我哋做到盡嘅，而且仲有單帶啊咁樣，全部幫我哋 design 好晒噶啦，都係用晒我哋嘅一線品牌去交標啦。包括我哋呢一啲乾濕分離呢啲啊，全部都做晒3節門嘅啲鋁合金嘅材質咧，亦都係做到相當唔錯嘅嚇。包括我哋嘅南入區啦，呢邊咧又採光面係好大嘅，包括上邊咧又做埋嗰個暖霸俾我哋，係啦。OK， 咁廚房亦都會有涼霸嘅喎，係啦。咁呢邊咧就係第一間客房啦，哇，好方正，好大嚇，大家 feel 翻，1.5米8床都係冇問題噶啦，因為佢咧嘅實用咧係好，即係我哋呢個戶型嘅實用率咧係好高啊嘛，大家可以見到啦，前窗嘅設計嘅做到盡，呢啲欄杆咧後期可以拆咗佢，咁我哋呢個房間同主露台咁樣啦，望出去咧，亦都係可以享受翻呢一片咁靚嘅美景啊！嗱，你睇下我哋啲別墅，全部都係獨棟嘅，依家咧暫時未開售啊，都係好現代、好時尚嘅一個設計，係啦，所以呢邊咧仲可以做翻一啲高牆嘅衣櫃啦，都係足夠空間嘅。呢間房好大嚇。OK， 咁過翻嚟呢邊咧就係第2間客房啦。咁呢邊間客房嘅話咧，亦都係好方正嚇。佢咧每一間房間嘅佢呢個飄窗台咧，佢都係可以駁嘅。大家可以見到咧，成個空間駁咗之後咧，就會寬敞好多啦。前窗嘅設計啦，咁呢間房間望出去嘅話咧，主要係欣賞翻我哋海欣新城呢邊嘅景觀啦，同埋山景嘅。咁樓下咧就係南外環呢條路啦。嗱，我哋啲玻璃真係好勁㗎，關埋窗一啲噪音都聽唔到嘅嚇。OK， 咁呢邊咧仲可以 design 翻到頂嘅一個衣櫃位，都係足夠空間。OK， 咁過翻嚟第3間房啦。咁呢間房間嘅 size 咧，同啱啱嗰間房咧係一樣嘅，係啦。咁1.5米床都係冇問題嘅啦，而且佢啲窗台咧都係可以駁嘅，贈送呢啲窗台位而且呢間房間望出去嘅景咧，同頭先嗰間房間係一樣，望翻海欣新城呢邊嘅景觀嚇，咁望過去亦都係好開闊，亦都係一片亮麗嘅景觀，好唔錯嘅，係啊。咁入翻嚟係主人房啦，咁當然係有套廁啦。哇，我哋嘅主人房嘅套廁亦都係做到相當唔錯嘅。嗱，大家可以見到啦，佢呢個洗手台咧係做到盡俾到我哋嘅，咁我哋亦都有好多我哋可以擺下件實用嘅地方啦。咁成面嘅鏡櫃咧，亦都係幫我哋做好晒嘅。廁所個位置啦，收納嘅位置啦嚇，包括我哋呢個浴缸咧，都係交付俾到大家嘅喎。嗱，我哋120平方呢個浴缸咧係交付標準嚟嘅，採光面好大嘅嚇。OK， 咁我哋好多香港街坊過嚟睇咗咧，哇！呢個戶型終於有浴缸交付啦咁樣。我哋因為喺其他樓盤睇咧，甚至130、140平方佢都唔會有個浴缸交付俾你嘅。係啦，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1.8米床3邊落床係冇問題嘅，因為開間進深都好闊好長。嗱，呢個贈送嘅窗台位咧，又係可以駁嘅。全窗嘅設計望出去咧，同我哋主露台一樣嚇，係享受翻我哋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啦、湖景啦、山景啦，同埋我哋呢邊嘅別墅景啦嚇。咁望過去咧係一啲遮擋都冇嘅，係啦。咁呢邊咧仲可以整翻衣櫃位啦，都係冇問題噶啦。包括呢啲冷氣機都係交付俾到我哋嘅。OK， 咁呢個戶型咧，就係觀嶺呢一邊最大 size 120平方1291尺嘅，可以做到4房嘅戶型啦嚇。咁景觀咧就不輸22座嘅，我覺得係
非常之靚嚇，咁啊坐梳化放喺嗰邊望過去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呢一個高爾夫球場景啦。咁呢一個戶型嘅單價現時咧，亦都係非常非常之筍嚇，講緊單價低至12000幾到13000幾就可以入手，總價150萬到160萬區間啊，全部帶晒裝修交付俾到大家。呢個戶型我哋有8萬蚊嘅購房補貼俾到大家嘅咁都可以喺房價嗰度減出嚟啦。咁限時咧，仲有產權車位贈送嘅喎。咁跟 Apple 姐過嚟睇樓購房嘅話咧，我哋亦都會額外有好多嘅優惠咧，可以幫大家去申請嘅。OK， 咁依家我哋落去下一個單位睇睇啊。咁依家為大家拍攝嘅咧係108平方1162尺，可以做到3房嘅戶型嚇。OK， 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亦都係處於一個單邊嘅位置啦，所以私隱性咧亦都會高好多嘅。嗱，嚟到呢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嘅玄關位置啦。咁鋼化實木門密碼鎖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咁我哋直奔主題，睇一睇我哋24座108平方，我哋嘅景觀又係如何咧？哇，好正啊！三面採光啊！嗱，呢邊可以望到我哋嘅城市面貌景觀啦，非常之遠嚇。今日咧係霧霾霾嘅，咁呢邊咧仲可以望到我哋高爾夫球場景啦、五桂山嘅山脈景啦、湖景啦，同埋我哋穿插我哋呢一個園林嘅別墅景觀啦嚇，係好正啊，非常之稀缺啊嚇。咁呢邊嘅城市面貌景觀，大家可以 feel 得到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呢個露台咧，亦都係相當寬敞嘅，一半面積贈送俾到大家。我哋可以選擇封窗啦，亦都可以選擇喺呢度咧擺翻啲座椅啊，飲下咖啡、飲下酒、睇下書，呢個空間都係唔錯嘅喎。係啦，咁嚟到呢個空間咧，就係我哋餐客一體嘅一個戶型設計啦。首先我哋睇一睇我哋嘅廚房。咁我哋呢個戶型咧，最大咧，我覺得佢嘅優點咧，除咗我哋呢一片景觀之餘咧，我哋嘅廚房咧係做到相當實用㗎。大家睇下幾咁大啊，係咪啊？真係呢個廚房我好中意啊！幾個人煮飯都係冇問題。大家睇下嗰啲吊櫃、收納櫃做得好多嘅，係啦，全部用晒歐派嘅一線品牌啦，方太嘅3件套啦，同埋呢啲備餐嘅位置咧係好充足嘅，大家可以 feel 得到嘅。咁然之後呢個星盤亦做得好大氣啦，呢度又有明窗啦，而且我哋仲有露台嘅喎。呢個3個露台一半面積贈送，東南朝向嘅，我哋可以望到海欣新城呢一邊嘅一個富人區嘅別墅區啦，同埋我哋疊疊起伏嘅住宅片區啦，仲可以望到我哋富人區下邊嘅迪斯湖啊，好靚！呢邊又係一道非常之靚麗嘅景觀啊，真係好正！前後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好稀缺嚇。OK， 咁嚟到呢個空間咧，就係我哋飯廳嘅空間啦。咁4到6人餐台都係冇問題㗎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開間咧去到3.7米嘅，係啦。咁呢邊擺翻電視、茶几。梳化成個空間其實亦都係好寬敞啦，包括上邊我哋啲轉角位嘅天花啦，成屋個中央空調咧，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係啦。咁我哋啲門咧全部用晒日本 YKK 嘅呢一個玻璃㗎啦，係啦。咁嚟到呢個位置咧，呢個戶型同樣呢度亦都會有個 up 位咧，俾大家 design 翻收納櫃啊咁樣，係啦。咁嚟到呢度咧就係客廁啦，嗱。客廁成個進深係好長嘅，開間都係唔錯。成面嘅鏡櫃幫我哋整好晒啦嚇，大家可以睇睇啲材質相當唔錯嘅，係啦。咁入到嚟咧，感受下我哋淋浴區嘅空間，亦都係相當唔錯嘅喎。而且仲會有一個好大嘅明窗咧，又有浴霸咁我哋嘅廚房咧又有涼霸非常之好嘅一個交付嚟㗎啦。咁嚟到呢度咧就係第一間嘅客房，進深好長。係啦，咁買5床都係冇問題嘅。我哋啲窗台位贈送咧，又可以駁呢個窗咧，亦都 OK 嘅。收咗樓咧，拆咗佢就 OK 嘅啦。咁望出去同主露台一樣啦，望翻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景啊，同埋我哋嘅山脈景啊、湖景呢啲盡收眼底噶啦。咁呢邊咧仲可以做翻一啲到頂嘅衣櫃，都係足夠空間嘅。OK， 咁過翻嚟呢邊咧就係第2間客房啦。
嗱，呢間客房咧亦都好實用嘅，買5床都係冇問題，係啦，而且佢呢個窗台位咧又係幫我哋 book 咗嘅喎，咁望出去嘅景觀咧亦都係好靚㗎。嗱，大家睇睇，可以望翻我哋海濱新城片區呢邊嘅景觀啦，仲有一個好靚、好乾淨企理嘅湖景咧，哇，真係好正嚇。OK，咁呢邊咧就可以做翻到頂嘅一個衣櫃位，都係足夠空間。嗱，我覺得呢個戶型呢3間房間做得最好嘅咧，就係主人房啦。哇，大家 feel 翻，真係好大啊！米八2米床都係冇問題，任你擺噶啦，相當闊綽嚇。咁呢邊嘅窗台位咧，贈送呢個面積咧又可以 book 嘅喎。嗱，前窗嘅設計拆咗呢個玻璃後期收咗樓，我哋望出去嘅景觀同主露台一樣，非常之正嚇。呢一片咁靚嘅景觀，讓我哋盡收眼睇。我哋俾一個大大嘅擁抱佢。OK。咁我哋當然咧有套廁嘅，咁我哋後期嘅櫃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好似轉角形嘅一個設計啦，咁樣做翻啲衣櫃到頂咧，都係足夠空間嘅。係啦，咁我哋主人房嘅套廁空間咧，亦都係做到好好嘅。嗱，大家可以 feel 翻成個進深開間都係好舒服嘅。嗱，到盡下我哋嘅鏡櫃咁刷牙洗面嘅地方啦，呢啲廁所位置啦，淋浴區空間啦，都係唔錯嘅。包括我哋呢啲鋁合金嘅材質啦，亦都係 OK 嘅嚇。呢邊亦都會有個明窗啦，浴霸呢啲全部都係有齊晒㗎啦。咁呢個戶型咧，就係我哋觀嶺呢邊嘅一個明星戶型嚟嘅，最好賣㗎嚇。咁我哋嘅廚房咧係非常之實用啦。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又係做得好大好寬敞啦，包括我哋嘅露台咧有3面採光啦，望翻呢一個咁靚嘅景觀啦，而且有2個露台俾到我哋嘅，係啦。咁呢個戶型現時嘅單價好抵，12000幾到13000幾一平方，講緊總價130零萬到150零萬之間咧就可以入手噶啦。現時開發商咧亦都有產權車位贈送啦。咁呢個面積咧，我哋亦都有8萬蚊嘅購房補貼啦，俾到大家嘅。所以現時好筍。OK， 咁依家我哋落去下一個戶型睇睇。咁現時為大家拍攝嘅咧係我哋98平方可以做到3房嘅戶型嚇。OK， 咁跟住鏡頭一齊嚟睇睇。咁呢度咧就係玄關嘅位置啦。咁密碼鎖同埋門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咁佢呢個戶型好特別嘅，有一個入戶花園贈送俾到我哋。咁大家可以做翻鞋櫃啊，做翻收納嘅空間啊，都係唔錯嘅喎。而且佢會有一個好大嘅明窗喺呢一度，採光好好嘅。OK， 咁開發商呢邊咧都做咗一啲參考俾到大家。嗱，佢呢度咧都做翻一個鞋櫃喺呢度。嗱，成個過渡位置咧都仲係好寬敞嘅。係啦，咁入到嚟呢個空間咧就係餐客一體嘅一個樹廳戶型設計啦。餐廳客廳開間同樣去到3.7米嘅大開間啦。我覺得佢呢啲家私家電嘅擺設咧，亦都好值得我哋去參考嘅。嗱，大家可以睇到咧，呢張飯台咧好似菱形一樣嘅，係啦，可以擺到4到6人餐台都冇問題，因為佢開間足夠闊落啦。咁呢邊仲可以做翻一啲收納空間啊、酒櫃啊，都係 OK 嘅喎。嗱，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嘅空間啦。嗱，佢個廚房咧都做到好實用，我都好中意嘅。係啦，做咗一個 L 型設計嘅廚房啦。嗱，佢個雪櫃位咧係可以擺得超大嘅雪櫃位嘅。係啦，大家可以買好多嘢翻嚟擺都係冇問題噶啦，所見即所得噶啦。吊櫃、收納櫃呢啲3件套全部交付俾到大家嘅。佢嘅一個備餐位置咧，亦都係好充足，星盤足夠大，成個明窗超大嚇，望翻園林嘅方位。OK， 咁出翻嚟睇翻我哋嘅客廳。嗱，客廳嘅話咧，佢擺晒家私家電啦，呢個戶型大家可以 feel 翻3.7米嘅開間，成個空間擺晒之後咧係好自如、好舒服、好溫馨嘅。嗱，嗰啲 sofa 咧係咁樣，好似轉角形一樣啦，圓形嘅茶几啦，咁做翻一啲木質嘅電視櫃啦，擺翻個大電視啦，呢邊又可以做翻一啲菱形啲。即係啲櫃喺呢度擺翻我哋啲擺件啊，咁樣亦都係好精緻、好靚嘅。係啦，咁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就係南向嘅。嗱，呢個門咧真係非常之厚實，關咗門一啲噪音都冇噶嚇。OK， 咁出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正露台噶啦，贈送1半嘅面積，亦都係相當
寬敞嘅。嗱，大家可以見到啦，佢擺咗好多呢啲花花草草喺呢度啦，大家可以參考翻，後期自己種翻都冇問題嘅。嗱，我哋呢個朝向咧，呢邊咧係望唔到高爾夫球場啦，望咗少少嗰邊。高爾夫球場嗰個湖，咁然之後可以望到我哋成個五桂山山脈連綿起伏嘅景觀啦。下邊海茵新城呢邊富人區嘅別墅景啦，同埋我哋奧斯湖呢一邊啦。哇，其實佢呢個景觀比我哋22座嗰邊嗰個98同89咧係靚好多嘅嚇。佢唯一一個缺點咧就係下邊又係我哋南外環嘅呢一條快線啦。大家可以見到啦，依家係1點鐘左緊嘅時間嚇，咁車流量咧亦都係唔少嘅。係啦，咁我哋呢個戶型大家可以選擇翻風窗設計嘅嚇，咁或者你關門啦，咁佢亦都聽唔到嗰啲聲音嘅，咁不過都唔會成日關門啊嘛，我建議大家可以做翻風窗就好啲，係啦 ，OK， 但係佢景觀咧真係好正嚇，咁入翻嚟我哋正區睇睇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啦，亦都係所見即所得噶啦，開間進深好舒服嘅，哇，成面嘅鏡櫃。即係我哋好多開發商好奇怪嘅，佢係做到一面嘅鏡櫃，呢邊咧佢又唔做，但係佢可以做到成面俾我大家啦。嗱，你喺呢邊照鏡，我喺呢邊照鏡，兩個人化妝都係冇問題嘅，所以好實用嚇。OK， 咁成個嗱個區空間都係舒服嘅，然之後有個明窗喺呢一度。OK， 亦都會有浴霸。咁第一間客房咧，介紹呢邊先。嗱，好方正嘅嚇。大家可以 feel 翻啦，佢擺晒床噶啦，大家可以睇翻佢空間，孖五床，你睇下嗰邊嘅窗台位全部都可以卜嘅，贈送嗰個位置，所以咧佢係擺翻張座椅喺嗰度睇下書啦，咁望住嗰邊奧斯湖嗰邊嗰個富人區嗰邊嘅景觀咧，其實亦都係一種享受嚟嘅。咁呢邊咧可以做翻衣櫃，成個空間好舒服嘅。OK， 咁過翻嚟呢邊第二間客房，哇！呢間客房好特別啊，嗱，佢係做一個麻雀室嘅一個活動空間啦，咁4個人喺呢度打下麻雀哇幾舒服啊，係咪？咁嗰邊嘅窗台位贈送可以 book 咧，佢係擺翻啲即係飲下茶啦，飲下飲料咁樣睇下書啦，其實亦都係唔錯嘅一個空間啦。或者你做翻一間客房都係 OK 嘅，咁你少人住嘅話，你咪做翻間麻雀房咯，係啊。咁嚟到呢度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佢係有套廁嘅嗱。廁所個位置呢邊係刷牙洗面鏡櫃嘅位置，淋浴區空間佢係做咗一個正方形嘅設計，OK 嘅，亦都會有明窗。咁呢個戶型咧，我覺得佢嘅設計佈局係比較好嘅嚇。咁主人房嘅話咧，佢係擺咗張孖5床3邊落床。咁如果大家想擺孖8床咧，就少翻一個床頭櫃就 OK 噶啦。嗱，所有嘅窗台位佢都係贈送嘅，佢喺嗰度做咗一排收納擺翻電腦台化妝台寫字台都係冇問題噶啦。咁望出去咧就係望翻海茵新城嗰邊嘅景觀啦。嗱，大家可以見到啦，擺咗床，佢呢啲過渡位置咧仲係好寬敞，可以擺翻啲櫃啦。嗱，佢預留咗好多嘅開間插座㗎嚇，咁呢邊擺翻部大電視啦，做翻啲書櫃啦，都係冇問題㗎。嗱，呢邊仲有空間咧，整翻到頂嘅衣櫃喎。真係好唔錯噶，係啊 ，OK， 咁呢個戶型咧就係我哋觀嶺搞下8平方正南向嘅3房戶型啦。咁我哋呢個景觀咧就比22座嗰邊真係靚好多噶。嗱 ，Apple 坐喺呢度就可以望到海茵新城富人區呢一片咁靚嘅景觀啦。咁因為今日天氣唔係幾好啦，咁望過去嘅話咧，可以望到別墅景啦、住宅景啦，同埋我哋嘅五桂山山脈景，仲可以望到嗰個好靚嘅奧斯湖嘅。係啦，咁呢個戶型現時嘅單價好平嚇，超平啊！咁講緊單價低至10,888蚊到11,000幾就可以入手㗎啦。講緊總價106萬到116萬之間睇大家買翻邊個樓層。咁呢個戶型嘅話，我哋有6萬蚊嘅購房補貼可以返現俾翻大家嘅，亦都會有產權車位贈送。嗱，全部帶晒裝修交付俾到大家噶啦，仲可以擁有呢一片咁靚嘅景觀，好值得大家過嚟睇嘅。OK， 咁依家我哋落去下一個戶型睇睇啊！
我哋呢個項目嘅地段咧係非常之有優勢咧，佢係位於我哋中山市富人區地帶之上啊，咁佢又可以擁有呢一片咁靚嘅美景啦，係屬於我哋長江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啦，仲有我哋嘅山脈景啦，同埋我哋園林景觀啦，同埋我哋嘅市容市貌景觀盡收眼底噶啦。咁呢一片景觀咧，喺我哋中山城區呢一個繁華嘅地段裏邊咧，你可以擁有佢，亦都係非常之稀缺嘅，因為呢個景觀咧都唔會變嘅，係啦。咁呢邊嘅一個空氣環境咧又係 OK 嘅喎，而且佢人群質素又高啦，包括我哋成個城市面貌咧對比翻神灣三鄉坦洲都會好，但係佢嘅價錢咧都係同嗰邊差唔多嘅，係啦。咁大家如果感興趣嘅話咧，可以約 Apple 過嚟呢邊實體參考翻㗎。現時嘅單價低至有啲10000幾就可以上車啦。咁好似我哋直望高爾夫球場景呢啲戶型嘅話咧，12000幾到13000幾都可以入手㗎啦，而且又有6到8萬蚊嘅一個購房補貼俾到我哋嘅業主啦，又有產權車位贈送啦，所以我覺得現時嘅呢一個優惠力度包括佢成個樓盤嘅質素又好啦，地段又好啦，大家翻嚟退休自住好注重我哋嘅 view 又好啦，我覺得佢都係好適宜大家過嚟居住啦，包括大家過嚟實體呢邊參考翻嘅，因為我哋隔離鄰舍咧都仲有好多優質嘅樓盤啦，都可以帶大家去對比啦，去參考啦，睇睇附近嘅交通配套啦、生活配套啦，究竟適唔適合大家大家先去決定都係冇問題嘅。係啦，咁今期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咁有咩問題嘅話咧，可以隨時 WhatsApp 翻 Apple 呢邊嘅嚇。咁下期再見啦，拜拜。